之後咧，晚餐就過去食啦。咁呢個都係我哋菜單裏面第一個項目啦，叫葡萄德香味啦。因為小薯我婆以前就大家都知道咧，走街水上邊啦，太白真冇嘅地方啦。咁咧通常主要飲茶啦，或者食個簡單啲色嘅。一個蝦個油啦，我哋咧會用。一個咧就係呢個好似炸大腸咁樣，咁其實二嚟咧會擺張紙喺最嘅喎，咁啊因為街邊冇乜地方可以洗，咁啊比較容易啲可以清。咁啊食街頭甜醬，但係加咗少少泰國嘅酸桔，咁啊意式炸海膽加咗落去。海膽雞多咗做鮮味，咁喺街邊食。飲湯麵鋪啊，食粥啊，都係用呢啲碗。咁我哋今日嗰個餸菜啊，其實都係菜嚟為主嘅。咁啊，亦都用咗八寶粥嘅概念咯。咁有8種唔同嘅材料，蘆筍，有啲墨西哥米。咁食呢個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少少技巧嘅喎。咁就用翻你台上面嗰隻金色羹。咁裏邊咧，其實另外牛肉、牛脷都有裏邊嘅。除此之外啦，我哋咧會用一份加完湯之後咧，冚翻個焗30秒之後撈勻嚟食啦，就 OK 㗎啦。呢個全部得。感覺嗰個。咁但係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傳統嘅魚子醬嚟，其實係蜜糖啫呢度。咁啊，就配翻啲桂花素咯。
全部一定要我哋擺喺量，咁係咪攞好多咯？